做保險等於做一種動物。你以為我講邊種動物？你以為我講雞咧？其實我想講，做保險等於做兵。我憑我嘅戀愛經驗同大家講，我做呢行一定會成功。點解啊？做兵只需要一個技能，就係付出，不講求回報。送月曆啦，送利是封，演唱會飛，幫個客跟孤兒單，幫個客做保單 review， 陪個客睇醫生，幫個客買旅遊保、家居保。總之我哋嘅一舉一動，我哋嘅付出都係不求回報嘅，只望娘娘心情好嘅時候就派下軍糧。如果唔派軍糧俾你呢，人哋都有權利咁做㗎。我哋就要有個韌力，抵受乾旱嘅能力，唔會餓死。你派軍糧又得，唔派軍糧都得。你買單又得，唔買又得，我哋都冇所謂㗎。仲要每日俾人話係狗，俾人話係狗嗰陣，仲要笑住咁面對，話哇哇，係啊，我係狗啊。當有客出現嘅時候，我就會搖尾乞憐㗎啦。哇哇哇，有客見嘅時候，我哋就好開心。哇哇哇，好嘢，有客見啦！哇哇哇，攞 MDRT 就係初級步兵，COT 就係中級步兵，TOT 就係高級步兵。咁開床單嘅 agent 變做騎兵。講到呢度，你都知我想點啦。如果你願意做我觀音娘娘，或者願意同我一齊做兵，DM 我啦。俾你叫得做保險狗啊，拗生意或者唔招兵買馬，都唔叫做保險狗啦。